大張姐，夏灰草有咩好？夏菇草具有清熱解毒、去痰止咳、涼血止血、清肝瀉火、明目散結消腫呢啲功效㗎。清熱氣咯。哇，係咪眼睛啦？明目啊嘛？係啊。哇，喂，幾錢啊？呢個10蚊雞。喂，正，買包翻去煲白豆，即係黃豆。黃豆同白豆有分別係乜嘢？我唔知喎，白豆黃豆係一樣嘢嚟。啊，其實係兩樣，不過是但啦，買包翻去啊，10蚊雞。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嗱，片頭都見到我去買咗一包夏灰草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啦。咁我今日陣間係煲夏灰草啦。喂，其實片頭都講咗啦，夏灰草咧佢有佢好好嘅功效㗎。咁除咗清熱解毒之外咧，大家都知啦，原來係可以去痰止咳啊、涼血都得㗎喎嚇。呢啲好正，呢啲歷史嘅涼水嚟嘅，大家唔知有冇遺忘到啦？幾耐冇煲過夏灰草啊？我都幾耐冇煲過啊。今日又要煲夏灰草啦。喂，呢個係黃豆。咁啊買咗5蚊啊！呢度成4兩噶啦。喂，我細路仔嗰時咧幾歲咧就買1毫子黃豆、2毫子黃豆啊！咁要嚟做咩噶啦？嗱，大家嗰啲50歲以上嘅人都應該有少理解啦，尤其是男仔，就係射豆槍啦。嗱，我哋嗰陣時細路仔咧買支豆槍咧，好好玩嘅，入啲豆內就射噶啦。嗱，大家可唔可以睇到啊？嗱，喺個熒光幕嗰度，依支啊就係豆槍啦，應該揾到俾大家睇嘅。嗱，我哋細路仔就係咁樣射啦。而家唔得㗎，而家唔合法㗎，射親人㗎。但係我哋幾歲嗰陣時就成日玩啦。哇！嗱，黃豆咧好多好處，喂，養血、潤燥。咁我初結婚嗰陣時咧，就買咗部嘉義媽媽嗰啲咁嘅榨豆漿機啊。佢個功能只係榨豆漿嘅啫。我成日都榨豆漿俾啲太太老婆飲嘅，同埋咧榨好嗰啲豆渣咧要俾太太敷面嘅，用美容嘅。咁有一次咧冇煮過啊，即係啲豆渣咧即係冇煮熱咗去榨咧係敏感嘅，咁大鑊啦。咁要記住有好多樣嘢啦。嗱，黃豆同埋夏灰草呢度係4兩啊，喂，4兩即係大約200克啦。大家知唔知道呢包夏灰草幾多錢啊？嗱，10蚊啦，大家睇到啦，幾重啊？又應該係冇人知噶啦。你10蚊包咪10蚊包咯。啊，哇！上邊裝修添，嘈喧巴閉啊！咪照你啦。嗱，呢度係大約2兩都唔夠啊，180克我度過啦。嗱，夏灰草就係咁樣嘅，OK 啦。嗱，咁但係翻嚟咧要浸啦。咁通常咧你都見到啦，煲1升半啊，煲2升水啊，嘥氣啦。咁夏灰草咧煲多啲啦，冷飲熱飲都得嘅，熱又好好飲啦，雪凍咗喺雪櫃都 OK 㗎，你知唔知道？好簡單。嗱，呢啲咁嘅黃豆唔係就咁煲嘅，要浸水㗎。黃豆要浸成粒鐘㗎，你知唔知道？因為浸開咗煲先出味嘅。你就咁煲幾耐都冇乜味嘅，因為我哋今次呢個涼水咧，大約都係煲8個字到，所以先頭要浸一浸呢個黃豆1個鐘頭啦。喂，其實黃豆同白豆咧係兩隻豆嚟嘅喎，不過你去到雜貨鋪買白豆好，黃豆都好咧，佢都係俾呢啲豆嚟嘅。基本上即係要理解啊呢個黃豆有益好多。咁就片糖啦，嗱，加塊片糖落去咧，就清肝火啦你知唔知啊？清熱解毒啦最緊要落塊黑片糖啦。喂，而家呢啲片糖咧，喂10蚊包或者係呢啲啊，哇10蚊包，以前就6蚊包，冇啦。嗱，咁我今次咧煲好多啊，因為我都煲成用7升水去煲嘅，煲埋都有成6升噶啦，即係要話俾你聽。但係夾埋啲渣咧5升幾啊，嗱，用2塊鬆啲啦。咁你話喂會唔會好甜啊？其實就唔會啊，6、7升水。咁一係唔煲就煲多啲，因為點解咧？當水飲啫嘛，唔好嘥火得㗎，大佬。8個字煲2升又係煲8升又係煲，咁啊要煲多啲啊。問題你有冇個大煲嘅啫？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嗱，呢個咧就係夏灰草，呢個就係黃豆啦。未浸之前就係咁㗎吓。好，馬上做俾大家睇。黃豆要浸成個鐘頭，咁夏灰草咧都要浸翻幾個字㗎。浸咗佢一陣下，10零20分鐘啦，咁佢嗰啲積線出㗎，你唔好就唔得啦。而家咧就咁樣揦起佢啦一路沖一路揦。
嗱喺洗嘅過程咧，你可能見到有其他嗰啲藥材㗎，嗱啲火炭毛嗰啲嚟嘅，咁啊見到就執啦，唔係都冇乜所謂嘅。好啦，嗱洗多一轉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啊倒翻落去啦，搞掂啦。另外黃豆嗱，洗咗一陣，喂浸咗佢成粒鐘㗎啦，浸咗一粒鐘先有呢個效果，咪成粒就好難煲啊，咁咪要沖佢啦。嗱呢度成接近4兩㗎啦，點解咁多嘅咧？喂，嗰啖霞灰草啊，味完全唔同啊，好似煲湯咁，多少少唔緊要啦，幾蚊雞係，即係你要知道嗱 OK 啦，落多啲落去嗱 OK 啦，唔緊要，好香嘅，洗乾淨佢下最緊要。OK 啦，好啦。另外我呢度係大約係2磚半片糖啊，呢啲一磚細。我太太話會唔會好甜㗎咁樣講？其實我要話俾大家聽咧，嗱呢啲係解毒嘅。咁你如果你冇糖咧，我又唔中意飲嘅。咁但係咧佢唔係好甜嘅，因為我哋煲嘅量都多㗎。咁如果你話覺得你話哇會唔會多啊？你咪落1磚落去咯。不過如果你冇味嘅，你後加啦。不過我話俾你聽，我煲成7升水嘅咧，就呢個就最低限度㗎啦。攞過嚟，哇犀利啊！呢個可以咁樣啊！哇呢個咁就等佢煲啦。等我落好水就過嚟煲啊！呢度接近7升水啊，連埋啲霞灰草，咁啊唔好煲到咁準啦。呢個8升煲嚟嘅。咁就首先就係用大火滾起佢先啦大火滾起咗啦哇！先閂晒少少火啦，滾瀉啊！嗱，將呢啲霞灰草撳一撳落去啦，佢要浮起嘅，即係要理解下。嗱，滾起晒啦咁嗱，哇！嗱，夠料夠呢個黃豆咧，好香啊！其實煲嘢都 OK 啦，撳一撳佢。咁而家咧就將佢將佢收翻晒一個中細火，睇住佢滾瀉喎嗱，呢個火咁樣就係煲佢大約40分鐘啦。唔使煲得太耐㗎40分鐘之後咧，熄火就由佢焗啦，焗佢2個鐘頭啊以上啊，焗一晚都得啦。嗰種味道特別香㗎，唔使即刻飲㗎焗一焗佢最低限度2個鐘頭啦。好啦，等佢煲好，焗佢幾個鐘頭之後，就大家一齊飲霞灰草啦。好啦，嗱，霞灰草煲呢黃豆已經煲咗8個字，焗都焗咗幾粒鐘啦，已經攤凍晒啦。哇，喂，嗱，倒出嚟俾大家睇下佢有幾濃郁啦。嗱，我哋咧就會倒落啲壺度啊、樽度嘅。基本上我就係咁樣入晒啲樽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如果熱飲就而家就可以用個養生壺或者煲翻熱佢飲咯。嗱，咁我哋就攞碗熱嘅出嚟啦。呢個好懷念阿媽嗰陣時，就係咁樣俾我哋飲霞灰草啦。嗱，我哋煲完霞灰草咧，基本上就盡快就將啲霞灰草就倒出嚟，就隔咗啲霞灰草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會回索㗎。即係你越浸得佢耐咧，佢嗰啲就水就少啲嘅水分，你要知唔知道啊？即係唔好話浸住啲霞灰草啊。其實任何湯料都係嘅，你越擺得佢耐咧，佢就越少水分㗎。所以咧渣啊呢啲全部就隔晒佢啦。嗱，你睇下嗱，喂，一包嘅霞灰草2兩就有咁多㗎啦。咁我哋擺埋佢先啦。嗱，呢一煲咧就係熱飲啦，熱飲嗰陣時你咪將佢滾翻熱佢咯，揾個養生壺。呢啲咪可以擺落個雪櫃度，中意飲凍飲就凍飲啦。嗱，呢一支咧就係我俾個女拎翻公司俾啲同事飲嘅。咁另外呢2罌啊，佢哋翻學翻工嘅就中意幾時攞去就幾時飲啦，擺喺雪櫃。嗱，我仲記得啊，嗱，呢啲霞灰草咧嗰陣時眼痛咧，阿媽咧就會執一碗出嚟啦。咁做咩嘅咧？你就擺隻眼睛喺度，分一分隻眼睛。嗱，係咁樣㗎，我記得應該要你唔好危險啊。咁咧分咗隻眼睛之後咧就好舒服啦。嗱，大家啲前輩有冇呢啲咁嘅經驗啊？如果有呢啲經驗咧，就留言同啲朋友講下啦。我做細路仔嗰陣時，阿媽就成日一煲親霞灰草就斟幾碗擺出嚟。喂，你哋啲佢有幾個仔女嘅，咁啊個個都分下隻眼，跟住攤凍咗就飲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好簡單啦。嗱，今日我就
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夏灰草啦。要話俾大家聽啊，呢一個真係夏灰草煲黃豆咧，佢即係去肝火啦，夜瞓嘅朋友就啱晒啦，又可以清熱解毒。喂，10零蚊，你見到啦，我可以呢啲1.8升嘅，咁兩支都2.8啦，呢個2公升2.8、4.8，呢度都接近5升噶啦，我可以煲翻出嚟，即係煲快出嚟嘅，煲8個字，焗佢2-3個鐘頭以上，焗耐啲都得嘅。但係當倒出嚟嗰陣時咧，一次過要倒晒佢啊嚇，因為呢個夏灰草咧會回索嘅。熱飲嘅養生壺，再煲翻熱；凍飲嘅擺落雪櫃啊，帶翻公司嘅俾個大樽俾啲同事飲，自己去街嘅、去翻學嘅、翻工嘅攞支就稱去做運動都得啦嚇，好簡單。唉，而家我就要飲碗夏灰草啦嚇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咁簡單嘅涼水啊，好好噶，對於眼睛啊、明目啊、去肝火啊，記得啊清熱解毒，煲呢啲啦，簡單方便又快脆嚇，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夏灰草，多謝晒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袋裝218係會員價嘅。睇下先，啲顏色都 OK 喎。咁買翻去發俾大家睇下。凍水咁浸佢之後咧，擺落個雪櫃度啊嚇，你咧就要同佢沖一沖水啦。